嗱，各位朋友，我係 Billy 啊，今次同大家開呢個盒咧係一個油車嚟，我好少講油車，今次咧會同大家講下呢架2000年田宮嘅絕咗版嘅 MK1 Lancia。咁咧13個細佬妹阿偉嘅朋友老人家借出嚟嘅，咁而家同大家開始啊！嗱，如果你同我一樣係一個田宮迷嚟嘅話咧，你未必係好喜歡玩油車嘅，因為以我所知嘅所有中意田宮嘅嗰啲 friend 咧玩油車嘅機會都低啲，唔知點解啊？可能香港就係咁啦亦都唔係好容易揾到油車賣。咁但係呢一架咧就係田宮嘅寥寥可數嘅油車之中其中一架 MK1 TG10 MK1。咁其實咧田宮仲唔止一架油車。嗱，翻查翻嘅 catalog 咧，第一架較早嘅油車應該係呢一架攔路車啊，15級嘅。跟住咧，田宮唔係出1:10嘅喎，係出1:8嘅喎。佢叫做 TGX 嘅系列嘅喎。咁而家我哋手頭上呢架咧 TG10咧，就即係1:10嘅系列嘅。咁呢個1:8嘅系列咧，維持咗一段時間啦，因為嗰啲殼都好大個，1:8啲殼。咁佢競爭對手咧，我都唔知係乜嘢啦。佢嗰個市場嗰個規劃咧，好奇怪嘅。你話有冇競爭能力咧？如果同其他1:8嘅呢啲平路車咧，我又揾唔到啲同佢咁上下慢嘅車啦嚇。好，去到98年，應該係98年啦嚇。第一架咧就係呢架 TG10 AMK1 嚇。ANSX 啊，咁如果你有印象嘅話咧，就好正常嘅，因為大部分人咧，因為呢個殼咧，亦都因為呢架車咧，就買咗第一架1:10嘅田宮嘅油車。咁咧，我哋記得嗰陣時咧，就經商咧就 V1RR 啦嗰啲咁嘅車啦，亦都有其他牌子好多啊，無限咧都係玩1:10嘅。咁咧200mm 殼闊嘅，咁呢個我就唔知佢係咪200mm殼闊咧，啱睇一睇啦嚇。咁由呢個開始咧，似乎田宮咧係想同佢哋咧分一杯羹嘅，咁出咗一紮車啊，出咗依架 TG10 MK1 之後咧，就將佢以前1:10嘅電車嘅殼咧就擠翻落去。咁你見到啦嚇，除咗 NSX 之外咧，仲有Benz 啦，又有咧呢架掃把佬啦，咁咧差唔多出到93年咧 TG1 咧先至即係 TG10咧先至完嘅。咁我哋呢一架咧手頭上呢一架咧就係00年嘅2000年嘅。咁你睇呢度全部都係 TG10嚟嘅，佢係用翻佢呢啲殼咧就出翻 TG， 即係加埋呢架車架咧就出咗好多架車。咁咧，田宮都出咗一個特別版嘅 TG10嘅嚇，叫 TG10R。咁你睇下嗰支批咧，係真係想同其他經商嗰啲 V1 3R 鬥快嘅一種車嚟嘅。咁如果你用呢個車架咧玩呢啲殼咧，又會快啲啦。但係不過咧，始終咧，似乎競爭能力咧就係麻麻地啦。去到04年咧，佢又出 Mark II TG10 Mark II 啊，我唔知你哋有冇玩 TG10 Mark II 啊 ？TG10 Mark II 都捱咗幾年啦，跟住而家咧，我就發現咧，田宮係冇乜出油車啦，因為呢度咧嚟到話 TG10 嘅 Mark II 咧2015年咧就係尾聲啦嚇，之後就再冇講。嗱，講完田宮呢架車架 TG10 MK1 咧，就講下呢一架 Lancia Delta HF Integrale。咁咩叫 HF 咧？聽講咧就係之前咧 HF 咧就係有啲好鐵粉嘅，即係呢架 Lancia 咧呢個牌子咧有好多粉絲咧，嗰啲 customer 咧成日買翻 Lancia 咧係嗰個意思嘅 high fidelity。但係後來咧就被引申到咧係一定係有啲好厲害嘅車先至叫做 HF， 即係馬力啊。好高 performance 啊，即係表現能力最好嗰啲先叫 HF。咁咩叫 Integrale 咧？咁聽講咧就係本來咧就係一啲好完整度好高嘅嘢啦。咁呢架車咧就的確係完整度好高嘅。點解咧？嗱，如果講田宮啦嚇，一陣間講下。其實田宮咧第一架
TA01咧，就係用呢個殼啊！你唔好諗住依個係第一喎，依個先係第一喎。依個92年12月嚇，咁咧92年原來唔係，依架92年10月嘅 TA01都係平路車啊。第一架 Rally TA01嘅咧就係92年呢一架啦，後來93年先出呢架，只不過係邊幅問題，呢架比較出名，所以就擠多啲，俾多啲位佢，我估計係咁啊嚇。咁咧依架我記得咧就係田宮第一架 TA01嘅 Rally 版啊，就用咗呢個殼。咁啱嗰年咧92年咧就係依架 WRC 咧連續贏咗6屆嘅 Constructors Championship WRC 嚇，即係由87年開始贏到92年。咁咧我就會 check 下係咪嗰兩個選手嘅嗰兩個駕駛員咧，就應該係一個叫 DDR Oreo 嘅人嘅。咁個領航員咧就係 Bernard Ochelli 嘅。咁啊，的確係啊，呢兩架咧係一模一樣嘅，亦都咧嗰陣時咧差唔多係好成熟噶啦。嗱，我最喜歡嘅 Rally 當然係959啦，但係咧959喺86年之後咧就銷聲匿跡啦，就唔再玩 Rally。咁跟住後來咧，我就發現咧已經又係依架Lancia 咧贏嚟贏去，嗰個樣咧我又唔中意。但係佢一路贏咧，我就一路越嚟越對佢抗拒少啲啊。去到後來咧91年、92年咧，直情係每一年啊，即係連續6屆啊，都係佢做贏出呢個 Constructors title 嘅。咁所以咧，我由唔喜歡呢架車變成喜歡呢架車。嗱，我後來翻查咧，呢架車咧原來有成300匹，即係佢啱啱贏到92年嗰屆咧有16花佬咧有成300匹嘅一架 Group A 嘅 Rally Car。呢個第一樣嘢恐怖，第二樣嘢恐怖咧就係佢將個嘅油壓啦，同埋嗰啲轆啦，全部變大咗啊！油壓咧就增強咗啦，整闊咗啦，令到佢呢架車咧唔同，當然唔係一架街車嘅嗰啲大細啦嚇。咁就算你係買架街車嘅呢一架版本嘅 Lancia Delta 咧，我諗都係好難有啦，佢數量有限。嗱，翻嚟呢盒模型咧，當時2000年賣26,000日元。我相信而家香港買咧，你買到呢盒嘅話咧，1000零蚊嘅啫嚇。咁但係而家咧最恐怖咧就係呢個組合咧，完全揾唔到啦已經。即係話如果你呢架車你拆開咗啊，或者你淨係砌架車啊，砌咗之後咧就唔值錢㗎啦。因為咧最貴係咩咧？最係呢個盒應該，因為你可以分開地買到 TG10MK1 啦，亦都可以分開地買到呢一個殼嘅呢個 Lancia 呢個殼嘅。但係你冇辦法有呢個盒嘅，咁所以咧，我相信咧路人甲係唔會砌㗎啦，亦都唔會俾人砌啊，砌咗就嘥咗佢㗎嚇。咁而家又打開佢，究竟係點咧？係有引擎送嘅，呢我相信佢。有人拆過睇過呢個說明書啦。仲有講解呢個引擎啦。睇個引擎喺邊先，攞嚟睇下先。呢個就係個引擎啦。咁啊千幾蚊咧，嗱田宮咧喺呢方面咧係做得好好嘅。如果26,000，我諗1400到啦嚇。當時賣我希望有人呢度咧買過呢架車，或者而家擁有呢架車嘅話咧，噏一噏啦嚇，有賣過10級計嘅。咁當然呢個手拉計嚟啦嚇，就係你唔好要求一啲好厲害嘅引擎啦嚇。手拉計咁，但係田宮咧係為咗初學者先出嘅一架油車，唔可以係麻煩啊，又要撻機又要成嘅，手拉就 O K 嘅。咁咧亦都係側排嘅嚇，跟住咧用金屬嚟做呢個油針嘅，咁係一個比較舊式嘅一個設計嚟啦。當然，好攞出一個應該呢個係咪絕版嘅殼咧？嗱，我唔係好清楚啊。咁但係咧，如果夾埋一齊咧，就即係呢盒模型就係絕版啦嚇。一個 Martini 即係馬田尼花嘅應該係92年版本嘅 Lancia Delta WRC 嘅 Constructors Champion。咁啊仲加埋一個半透明嘅底兜。嗱，呢個底兜可能厚過個車殼嘅。
咁啊會唔會係因為啲電油咧係會令到呢啲即係 Lexan 殼唔係幾好咧，所以用另一種物料啦？呢個唔係好肯定啊。咁亦都係即係你既然有車都唔乾淨㗎啦，都會好污糟咁，所以個底兜唔使清，即係唔使完全透明掛。咁啊，佢仲要就埋個車有啲突出嚟嘅嘢，咁所以咧，而家呢個底兜咧都有啲突出嚟嘅部分嘅。嗱，我相信呢包嘢咧，大家要擘大眼望一望啦嚇。其他牌子咧好多連批都冇賣嘅。咁呢個咧當然田工就唔會啊，佢會大部分都齊啦嚇，例如呢支批都齊埋嘅。咁咧膠喉都有嘅。咁我見到有瓦叉金屬瓦叉咧兩個嘅，而家類似 T01 嗰啲瓦叉咁上下，咁但係咧佢又唔係包冚嘅，我估計嗰陣時啲瓦叉咧就唔興封冚晒倒silicone 油嘅，應該係倒啲結啲嘅一撇撇嘅油嘅啫嚇。甚至乎有啲人咧就塞啲泥膠落去整實個車頭，等佢冇咗嗰個瓦叉變成幾乎直軸嘅作用。咁呢包嘢咧可唔可以攞出嚟咧？嗱，原來嗰包嘢咧已經前人打開過啦，咁一陣間我哋連翻佢就 OK 啦。睇下呢個獨一無二嘅我都完全未玩過嘅一架 TG10 嘅批啦。TG10 Mark II 唔知係咪用呢隻批咧？呢個唔係好清楚。咁咧呢條咁嘅中軸咧，似唔似一早以嚟由呢個 Manta Ray 嘅時候到現在嘅中軸咧嚇？嗱，呢個又似唔似 TA01 嘅車頭部分咧？應該話 Manta Ray 都係咁樣用一條 U 型嘅鐵棒咧，相住兩邊嘅固定兩邊嘅下臂車頭啊！嗱，玩油車應該大家都知道咧，要有特別啲嘅大個啲嘅六角批啊！原來田工有啲咁嘅嘢，我第一次見，孤陋寡聞。好，經商都好似有膠喉送嘅嚇，咁啊田工一定有啦嚇，索帶，哎呀銅杯士，最老到嘅嚇，最保守嘅推桿，油壓嘅 O-ring 啦，油壓膠蓋啦，油壓彈弓啦，油壓油。好，第一個引擎嘅齒，我得一個齒比嘅啫，睇嚟。跟住個飛輪，跟住個側排駁口，幾得意啊！嗱，個瓦叉呢個角度望得清楚啲啊！咁啊，雖然呢個係一個側齒嚟嘅，但係裡面嗰扎嘢咧，大家耳熟能詳啦，係咪？呢啲嘢同 TA01 嘅分別唔大，我相信啊。唯獨是就係呢兩個只係金屬嘅啫嚇。咁啊，田工一定俾埋啲法獎俾你㗎啦，如佢連批都俾埋你，呢啲一定俾啦嚇。咁呢包嘢真係好精彩啊！嗱，如果砌開田工嘅電車，例如 TA01 開始啦，去到而家 TT02咁嘅啦，你都唔會對呢啲嘢係好陌生嘅。雖然即係個大細啊，或者細節部分可能有啲唔同啊，淨係兩個泵把都唔同啦嚇。但係其他嘢你都應該好熟啊。尤其是嗰啲 TA01 嗰啲臂咧，咁即係呢個長度咧，就兩嚿夾埋先係一嚿咧。呢個應該大家都好熟。係就係好在咧，有頭尾大泵把嘅。好，一個咁靚嘅車殼咧，一定有啲好靚嘅件嘅。呢個就係啦，電鍍銀嘅車頭位面罩。咁仲有風翼嘅嚇，呢個版本係有個好厲害嘅風翼。咁咧，呢個睇嚟咧就係頭尾波箱嚟嘅。咁咧亦都似乎咧頭同尾係一模一樣嘅嚇，
田工最叻就係做呢樣嘢啦。有啲嘢一模一樣嘅話咧，即係話最容易替換，你又唔使咁難揾翻嗰種部件啦嚇。呢兩嚿睇嚟係頭尾嘅波箱完全一樣，件都係一樣，我都叫 Tamiya A 啦，即係 A 部件啦嚇，係啊嚇。咦，有個細啲嘅泵把，我相信細啲個泵把咧就喺車尾掛。咁如果車尾同車頭都各有兩個嘅話咧，即係大同細都各有兩個，即係話咧你可以選擇細嘅同埋大嘅。咁睇下你個車殼會唔會配合到啦？又或者有啲人中意細啲啊，我小壯啲，又或者大啲啊，安全啲咁啊嚇。咁原來仲有4個泵把。咁佢個波箱係要砌埋，我相信呢度有另一啲波箱嘅件啊嚇。頭先嗰兩嚿係最大嚿嘅啦，而家啲有啲細件砌埋一齊。咁睇過田工開入應該見過呢包嘢無數次啊 ，Servo Saver 最簡單嗰隻啊，膠嗰隻。係啊，好可惜呢包嘢咧就窄到扁晒啦嚇。海綿嘅 insert 啊，原來唔擠得㗎。2000年嘅車，我擠咗20幾年咧，呢包嘢就冇晒作用啦，薄晒嘅，窄到扁咗。佢自己都會慢慢變。即係變質嘅應該，海綿係唔可以擠得耐啊！有啲係化咗啊！嗱，講咁耐先俾你見到塊底板咧，有人應該會揼我㗎啦，真係唔該，唔好意思啊！你望下呢塊底板，OK，閘出嚟嘅應該係，就唔當然唔係 CNC 啦嚇。咁我記得嗰陣時經商又好。有個台灣牌子 Team Magic 又好，都係集一塊底板出嚟。如果你要買塊靚呢個底板咧，亦都得嘅。咁但係我就唔知道 TG10呢個田工嘅車有冇啲靚啲嘅底板啊？呢塊咧應該都係一啲鋁合金嚟嘅。咁但係佢係集出嚟啦嚇。咁你見到啲邊位咧係比較上粗糙少少啦嚇。咁完全冇凹位啊，或者偷輕，幾重。係最靚嘅貼紙咧，遮住咗睇唔到啊 ！Martini 嘅花，咁我呢邊咧就睇到好彩 ，OK， 就睇到呢個咁精細嘅 Lancia Delta 嘅車殼嘅貼紙啊！咁買翻張咁嘅貼紙應該都唔少嘢嘅，又好難揾嘅嚇。如果有嘅話俾我聽嚇，一啲都唔容易揾到嘅。嗱，田工用咗好多年嘅 Rally Tie， 應該咧就係26mm 闊嘅。咁呢種呔咧應該用咗好多年㗎啦。咁而家摸落去咧，2000年買翻嚟嘅一盒車咧嚇，啲呔好正常嚇，冇發達，好似新嘅一樣。嗱，如果你買咗呢個車殼嘅話，記住買埋呢一套碌鈴啦嚇，即係如果分散買嘅話。因為咧冇咗個碌鈴就唔係嗰架車㗎啦。咁而家我揾唔，如果去久唔久去平時啲鋪頭睇咧，呢種鈴嘅買到呢種鈴嘅機會都唔高，唔係咁容易買翻一個同樣花嘅鈴啊。好，你話而家去模型鋪買唔買到呢個油缸咧？照計呢啲係消耗品嚟㗎，照計係可以買到，咁但係再加埋嗰個filter，呢個膠 filter，裡面係咪通常塞啲嘢入去㗎？唔係喎，裡面已經有㗎咯喎。睇嚟唔係海綿 filter，係紙 filter 嚟㗎嚇。咁呢嚿嘢未必咁容易買啦。即係如果對於有車熟嘅又識得呢啲油缸同 filter 嘅話我聽啦嚇，因為大部分我識得玩油車嘅人咧都唔係玩田工車嘅。咁如果你係玩開田工車係即係一個忠心 fans 玩油車嘅話咧，而你對呢啲嘢好熟悉嘅話咧，快啲留多啲言，等多啲人識㗎。好嗱，原來有個二樓架嘅，我唔可以叫做二樓板，因為佢咁嘅設計嘅，就直接駁埋落去嗰塊底板嗰度，金屬底板嗰度。咁係一個好好嘅支撐嚟，唔可以就咁較前面同後面上實就得啦嚇。呢4粒螺絲即係8粒螺絲梗係好重要啦，
但係如果冇咗呢個打洞嘅部分咧，呢啲咁嘅 ABS 膠咧就可能支撐唔住啦。咁話晒都係有車，可能個馬力都好犀利嘅嚇。雖然係田工，雖然係10級，原來有個好纖幼嘅海綿泵把，哎呀好可愛呢個，咁細個，都有啲撕咗。咁呢個係咪中間嗰啲中軸部分、固定部分嚟咧？呢個唔係好肯定啊。車尾嗰兩個 bearing hub 啦，同埋通常都有我哋冚住，應該係冚住接收嘅一個蓋嚟嘅嚇。因為接收咧喺有車之中最需要防水防塵嘅。好，一個大家都好熟悉嘅膠油壓啦嚇。相信玩過田工車嘅話，呢樣嘢咧對你唔陌生，一啲都唔陌生啊！好，呢度有啲乜咧？呢度有，咦？有兩個，呢兩個應該係頭尾牙叉蓋嚟。呢個照計咧係中間嗰個差速蓋嚟嘅，但係有冇差速咧？應該呢個就唔係用差速，係直軸嚟嘅。咁中間嗰個大嘅減速齒喺呢度啦嚇，冇乜特別啊，直接用一啲偏咧去上實嗰條中軸。嗱，我雖然冇玩過田工嘅所有油車，但我發現咧，如果我玩過田工嘅電車咧，即係例如啲 T01嗰啲車咧，你就會發現，再上手一啲都唔困難。咁當然啦，要校油嗰個計啊，校好嗰個引擎啊，嗰啲部分梗係要好俾心機啦，好用好多心神去學習。但係咧，你話砌好呢架車咧嘅其他部分咧，如果你又有砌過田工嘅車咧，你就唔會覺得好困難。咁呢度咧就係砌嗰個迫力嘅部分啦，呢個剎車系統嘅部分，呢個好玩嘅嚇。咁呢個剎車系統嘅部分個迫力碟咧，原來有髀嘅，咁我唔知頭先匿咗喺邊啊！得意嘅啊呢個，咁咧佢都令到呢個 MK1 咧，即係呢個 TG10嘅 MK1 咧，係容易砌同埋容易整嘅。你睇下嗱，望下車尾嘅波箱，似乎咧好即係好直接嘅佢哋嘅組合。咁唯獨是咧，我見到好似冇啤令。係咯，即係叫全架車都冇啤令，佢俾咗啲銅杯士你嘅啫。咁但係有啲咧，佢又俾咗啲膠你嘅。我估計係咁，你真係要買齊先好玩啊！如果你玩嘅話，咁我真係希望咧呢度即係有啲網民啊，有啲觀眾啊，如果你真係玩過類似嘅 TG10任何一個版本咧，多啲留言講下你嗰陣時嘅經驗啦，或者感受啦嚇。因為咧，照計香港咧，玩油車嘅地方係唔多嘅，因為嘈啊嘛嚇，咁好多時候喺 ACO 玩，ACO 玩咧就照計你就自不然會玩咗幾類好快嗰啲車，就唔會玩呢一啲比較得意啊，或者係講外貌嘅車啦。咁我咧就飛得好快嘅，咁如果你想睇得慢嘅話，你自己就 pause 嚟睇啦。咁呢個引擎部分都幾簡單，咁咧我第一次砌油車咧，應該就係叫 Spider 嘅，即係就玩個經箱嘅 Spider 用皮帶嘅，咁亦都係用手拉計嘅，咁好快又發現個手拉計唔得啦，又買個厲害啲嘅手拉計啦，咁跟住又買 Starter 啦嚇，越玩就越麻煩。咁但係嗰陣時麻煩極咧，同玩有刷摩打飛同頭咧各有千秋啦嚇。咁而家呢度見到啦，記住啊，呢個係一個油車嚟，所以要用兩個 servo。好耐都未見過啲嘢兩個 servo 噶啦，除咗啲山豬嗰啲車啊，呢個就兩個啦，山豬係3個啦嚇。咁你留意呢啲嘢啦。
咁如果你玩有車嘅話，你都會用多咗1倍 servo 啊！而家你用 Touring 卡比嗰個殼咧，原來我嚟擠夠4粒電芯嘅，冚住4粒電芯，哎呀，點解咁啊？照計都用叉電啦。好，頭先個轉向，咦？我見到佢，佢俾金屬嘅，原來有金屬嘅servo saver 啊！咁我哋望到嗰個膠嗰個咧，有啲部件係唔易用嘅咁解啫嚇。咁都有啲良心啊！跟住就整個2扭架，跟住先至做埋嗰啲引擎嘅接駁啦。咁嗰度車胎啦。跟住教你調校個引擎啦，跟住整個 filter 啦，裡面 air filter 裡面唔係紙嘅，都係海綿嘅，打開係見到有海綿嘅。咁但係呢啲海綿就係成日要更換嘅嚇，當然紙嗰啲都要啦嚇。照計唔會用紙啩，2000年嚇。再之前就好難講啦。咁跟住咧就咦整埋個底兜。泵把，咁車架完成之後咧，整車殼。淨係連呢啲貼紙都有排玩。OK， 我未砌過呢個殼，可能買翻去啲車殼嚟玩啊，都係好6屆冠軍。跟住咧，依架車有好多可以調校嘅位置咧，例如 toe in out 啦，同埋個 camber。但係 roll center 就唔多啦，就冇得教。跟住教你入油撻車，咁第一次通常都撻到㗎。跟住咧行下就發現成個撻唔着㗎啦，因為個計已經蝕咗啦嚇。咁呢個大家都要知。咁如果你買一架咁嘅車，即係有車去玩，啱啱起步嘅話，記住揾啲人幫下忙啊！我記得開頭咧一定要揾人幫忙啦，如果幫你度住温度啦，幫你run in 部計啦，一路玩嘅時候一路睇實嗰個温度嚟行咧，好重要嘅。咁呢本嘢就差唔多啦。但係路人甲將呢盒嘢咧擠咗20幾年，咁而家俾佢嘅即係建議啊，梗係一定唔可以俾人砌啦嚇，一定要好好保留。嗱，多謝阿偉，多謝阿路人甲咧，隻出啲咁好嘢可以同大家分享下。如果喜歡呢啲片就請你 like、share 同埋免費訂閱啦。揾翻播放清單裏面 Tamiya Vintages 咧，可以揾翻晒所有田工嘅古舊模型或者係絕版模型嘅，亦都可以揾到其他牌子嘅。咁如果大家喜歡新嘅車咧，我而家試緊 A88RR 嘅，咁亦都可以睇下嗰啲片啦，或者我嘅養魚啦同埋遊記啦等等嘅嚇，追蹤住我嚇，再見各位。